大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今日嘅影片咧會同大家示範兩款唔同味道嘅油啊，咁分別就係呢個嘅香草油同埋咧一個係蝦頭油啊，咁咧就算係咧比較簡單嘅一條片嚟嘅。咁呢兩款油咧喺現代嘅西餐咧都越嚟越常見噶啦，佢哋嘅製作方法咧一啲都唔複雜嘅，但係咧就可以為呢個菜式咧帶嚟咧非常之豐富嘅顏色啦，同埋香氣。咁啊好多廚師咧喺做完一個醬汁之後，例如咧一個純白色嘅 Bouillon Blanc sauce 咁樣啦，之後咧再混入些少呢啲香油，攪勻佢之後咧，先至再淋上去嗰個菜式嗰度啊，咁樣咧就可以大大增加呢個嘅視覺效果。同埋咧，令到個菜式更加吸引啦。咁油方面咧，好多廚師咧都會用呢個嘅菜油啊，又或者芥花籽油去做嘅。咁我哋自己喺屋企做咧，就當然用啲高質啲同埋咧健康啲嘅油去整啦。所以今次咧，我就會用呢一個嘅初榨嘅橄欖油。好啦，咁整之前咧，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 啊，唔想錯過任何美食嘅話咧，記得撳住埋側邊個鐘仔。如果咧想參考我更加多其他食譜咧，歡迎瀏覽 bigboyrecipe.com， 上面咧有超過300個食譜咧，可以俾你慢慢睇嘅。咁我哋事不宜遲，立即去整呢兩款香草油。第一款要做嘅係香草油，今次我會同時用上兩款香草，包括羅勒同埋雕草。首先咧，我哋摘出羅勒嘅葉，一共30克，然後到雕草啊。又係摘出佢哋嘅葉，同樣係30克，最後咧得出總共60克嘅香草。然後我哋準備一煲滾水同埋一盆冰水。我哋首先會焯一焯啲香草，之後咧就會立即擺入冰水度降溫。焯一焯啲香草咧，呢個係一個幾重要嘅步驟嚟嘅。之後咧我會解釋點解啊。啲香草咧焯咗20秒就可以撈起噶啦。然後咧就立即擺入冰水度，等佢哋完全降溫。好啦，咁點解咧呢個步驟咁重要呢？因為咧當啲香草烚過之後咧，佢哋嘅葉綠素咧就會釋放出嚟，香草咧就會變得更加深綠。咁樣咧整出嚟嘅香草油咧就會更加深色，同埋冇咁容易氧化噶啦。如果你唔烚啲香草，就咁將佢哋同啲油咧 blend 埋一齊，咁樣做出嚟嘅香草油咧就會比較淺色啦。香草都降溫之後，我哋揸乾晒啲水去，水分越少越好啊。之後咧，再用張廚房紙將佢哋印乾。至於盆冰水咧，唔好倒咗佢，擺入雪櫃先，一陣咧我哋會再用嘅。然後我哋將香草咧擺入一個攪拌器度，再加入180克嘅油，即係同香草嘅比例係3:1。然後我哋就可以將佢哋打爛晒佢啦。慢慢將佢嘅速度咧轉成高速 ，keep 住攪拌3至4分鐘，等啲香草完全融入去油入邊，咁樣做出嚟嘅香草油咧，先至會又靚又香噶。見到啲油咧都變成深色，就可以倒入一個小鍋度啦。然後咧開個細火，慢慢將啲油加熱，咁樣煮一煮，嗰啲油咧除咗會變得更有光澤，香草嘅味道咧亦都能夠更加融入去個油度。當見到咧個鍋邊開始有啲小嘅泡泡咯。咁咧，我哋就可以熄火，然後咧喺雪櫃拎翻盆冰水出嚟，擺呢個香草油入去，等佢立即降溫。跟住咧，我哋就將呢個油咧就咁擺喺室溫度靜置1個鐘，等啲香草嘅味道咧可以進一步融入啊。1個鐘頭之後咧就可以過篩啦。我會喺上邊咧鋪一塊呢啲叫做 chucks 嘅布，喺種布咧有微細嘅窿窿，好快咧就可以將啲油過濾出嚟噶啦。你亦都可以選擇鋪一張芝士布，又或者係廚房紙，然後咧將我哋嘅香草油隔渣。過濾好之後咧，上面嘅香草渣就可以掉噶啦。呢個香草油咧，基本上咧就用得噶啦。不過咧，我會再做多個力求完美嘅小步驟啊，就係咧靜置多30分鐘，等啲沉澱物咧都沉澱晒落底先。清澈又深色嘅香草油完成啦，將佢哋咧倒入個樽度，之後咧用起上嚟就方便好多啦。倒到最後咧，我哋就會見到啲沉澱物啦。咁呢啲咧，我哋就可以唔要噶啦。不過如果你唔介意嘅話，當然用埋佢都得嘅。睇下我哋嘅香草油幾靚。跟住我哋就會整蝦頭油。
首先咧，我哋將2粒紅葱頭去皮，然後再切片。跟住我呢度咧有啲平時儲落嘅蝦頭蝦殼，有啲大啲，有啲細啲。如果啲蝦頭係好似呢啲大個嘅話咧，基本上用5至6個就夠噶啦。如果你話唔係喎，係細細個咁啫喎，咁咧我哋可以用10個左右。另外咧再搭多少少蝦殼。咁喺蝦頭較前嘅位置咧就有個所謂嘅沙囊嘅。如果你唔放心食用嘅話咧，可以好似咁樣將佢掹佢出嚟，然後掉咗佢。之後將呢啲蝦頭蝦殼全部剪成細塊，等佢一陣容易啲出味啊！然後我哋攞個鑊落少少油，放晒啲蝦頭蝦殼落去爆香佢。之後落埋啲紅葱頭，炒到啲材料散發出香氣。然後就可以落少少茄膏，再撈勻佢。當你聞到好香嘅蝦味咧，就可以將個初榨橄欖油都擺埋落去啦。然後我會落少少水，咁樣咧啲食材就冇咁容易燶噶啦。因為如果一燶咗，你個油咧就唔要得噶啦。我哋轉咗一個細火，等佢慢慢煮30分鐘。30分鐘之後咧，食材都變得比較深色啦。咁樣呢個蝦油就完成噶啦。熄火之後就可以直接將個蝦油隔渣，同頭先過濾香草油嘅方法係一樣嘅啫。過濾完之後，又係擺喺度一陣，等啲沉澱物沉澱晒落底，咁樣表面嘅蝦油就可以直接攞嚟用噶啦。好啦，我哋啲油咧就整好晒啦。如果咧你覺得啲油嘅份量咧有啲多喎，一次過咧可能用唔晒，或者短期內咧用唔晒，你可以咧好似我咁樣，將一部分咧真空咗佢，入起佢，然後咧寫好晒嗰啲名稱啊、製造嘅日期啊等等，之後咧就可以擺落冰箱嗰度。咁咧要用之前咧，可能前1日或者2日咧就拎出嚟解凍，咁樣咧就可以保存耐啲噶啦。如果唔係咧，你嗰啲 herb oil 咧一直擺喺雪櫃嘅話咧，佢咧就會好容易氧化啦，然之後咧就會變翻做一個好黃嘅顏色，而唔係一個咧比較綠嘅綠色啦。咁我哋咧之後咧就會間唔中咧都會有啲菜式咧就係用到呢啲香草油啊，又或者咧蝦油啊咁樣嘅。之後咧大家可以 refer 翻呢條片，就知道咧呢啲香草油咧係點樣做噶啦。好啦，今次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等多啲人咧可以一齊煮好西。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